君木牙，係印尼華僑。我79年嚟香港，咁一嚟到就喺呢度福利村，嚟到好唔習慣，一喺飛機嗰度睇到，哇！嗰啲我都棍啊，好似升旗咁，嗰啲衫咧凍出嚟，覺得好新鮮。啱啱咧嚟嘅時候都差唔多過年嘅啦，好多桔啊乜嘢，即係我出去行睇花，即係印尼冇嘅，所以咧我一路都唔係好習慣啦，又唔識講廣東話。我先生識講國語幾句嘅，咁啊我都同佢講國語溝通咯。我成日睇電視學識講廣東話，一年我就學識咗。以前初嚟嗰陣時，嗰個咩前新天地語，嗰個都係碼頭嚟嘅，嗰個四季南。我嚟嘅時候，我都喺嗰度搭船去香港噶。怡心廣場嗰度咧就係海嚟噶，吓嗰啲魚就係嗰度上嚟，好多賣一堆好平噶。越田越出去，田到而家就嚟唔使行去游水啊，過咗去都。我諗起咧，之前我哋咪喺小組裏面講咧，係咪咩播睇3級片嚇親啊？哦，係大鴻輝，我好中意睇嗰啲林青霞、甄珍啊、劉鳳嬌啊嗰啲嘛。咁啊睇錯咗要走入去，我帶我仔入去啊，5歲我睇到即刻走。個仔細個，我同我仔去睇戲，好中意睇戲嘅。係冇嘢做嘅時候，咁啊有呢個戲片咧有睇咧，我就會去啦。有時同個阿婆隔離鄰舍嗰啲阿婆，最好咧就喺嗰條天橋，落雨啊唔使揼雨，又唔使問啲車費，通好遠噶，通到去怡心廣場，通到去海邊嗰度，海邊嗰啲新樓嗰度咧。我一個人，我而家我唔敢行咁遠，因為行又驚行唔到翻嚟，唔知路翻嚟，走去問人，你話幾搞笑咧？但係你有啲咩地方，你覺得呢個地方好代表到荃灣嘅，我都會想去繼續保留，即係希望佢唔會拆咁樣。大會堂咯，或者佢拆咗起高啲、起新啲。點解？以前成日去喺度聽歌，不過而家都少去。夜晚我就唔去，日頭如果有飛我都會去。然後同嗰啲咩盧順燕啊，佢哋一大班阿春梅姐啊咁樣去聽歌，冚唪唥都係明愛嗰啲會員。哦，荃灣即係人情味都幾好嘅，大家隔離鄰舍啊，喺呢度做下運動又認識到。